嗱，細路仔咧，佢對身邊嘅大人咧，就會有咧一啲嘅測試行為咧，以知道咧嗰個大人對佢嗰個管教咧係用啲咩嘅方法方式、嚴謹程度等等等等嘅。咁啊，記得有一次咧，我個仔咧細個嘅時候咧，就同我講喎，佢話：爹哋啊，唔好搞咁多嘢住啦，我去揸水先咁。咁啊，你諗下一個小學生啊，嗰個細路咧都可以咧係用呢啲說話咧嚟到去試探下我哋家長咧點樣有嘅反應啊咁樣。咁所以咧其實我記得當時咧就都係一笑置之啦。咁但係咧事後咧都有話俾佢聽，阿仔啊，你唔好講呢啲說話喎，因為咧你同爹哋講咧就冇所謂，我當你講笑。但係咧喺出邊人哋見到你聽見你咁細個細路，或者你講呢啲說話咁粗俗嘅時候咧，對你嘅睇法咧係會有啲嘅影響喺度嘅。而且我哋咁細個細路仔咧都唔應該講呢啲說話。去廁所就去廁所，去洗手間就去洗手間咁。嗱，一個咁樣嘅機會咧，都係教導嘅時刻嚟嘅。